Hello，今日咧呢個嘅 video 係錄乜嘢呢？個題目就係叫做教會紛爭啊，或者分裂或者摩擦。咁咧，首先我哋睇一睇呢個嘅第一個 PowerPoint slide 嚇，嗰度講到話 Christian 或者 Church member 咧，對於教會嘅 Church conflict 啊，係有咩嘅睇法？乜嘢叫做教會嘅分裂或者紛爭呢？咁呢一個咧就係 self study 自己嘅去讀自己去去研究多啲，或者係個 group study 一組嘅人即係小組咁樣啦。咁呢度咧係英文嘅。我哋唔睇呢度先我哋睇個大綱先。咁呢度講到話。我咧就喺呢個嘅 Crosspoint Church 個小組裏邊，最近咧就有呢個嘅題目講出嚟，亦都睇到就Angela 同埋佢個丈夫 husband Jonathan 啦，同埋 Nelson 同埋佢個太太，同埋有好多好多其他嘅喺其他嘅分堂嚟幫手嘅嚟呢個嘅 Tracy。咁當我哋喺小組裏邊講到話教會近來有啲嘅紛爭或者分裂或者係牧師離開或者辭職，咁呢啲咁嘅事呢，係令到即係有啲嘅好多嘅不安啦，同埋有啲覺得即係唔捨得啦，有啲咧又覺得可能係唔知點算啦咁。嗱喺呢度呢，就講到話呢。我哋係要首先要明白到喺教會裏邊有呢啲嘅事情發生嘅時候，我哋仍然嘅喺加拉太書嗰度講到話第5章13、14節，就保羅係叫呢個嘅加拉太嗰啲嘅信徒喺患難當中serve one another in love， 繼續嘅去做，無論係教會發生咩事。總之留低喺度嗰啲嘅人能夠繼續嘅彼此用愛心用愛嚟服侍，呢個好重要噶。咁當然啦，喺呢個嘅教會一啲即係即係耐咗啦，嗰個時間都嚟咗或者2年3年10年咁喺呢個對於呢個咁嘅紛爭分裂咁咧就有啲嘅叫做情緒嘅衝擊或者打擊，咁咧就使到咧即係大家嘅心裏邊係不安噶。正如保羅喺呢個亦都係佢關懷佢嘅教會噶。咁另外講到話，以前我哋所做嘅突然間冇咗呢啲 program， 冇咗呢班人。咁豈不是我哋以前嘅侍奉咧，好似嘥咗喎？咁其實唔係噶。假如我哋睇呢個整個嘅福音全福音門徒訓練啦，我哋首先知道個過程就係首先係呢個嘅播種，即係撒種啦。咁又有種植啦，即係planting 啦，又淋水啦、修剪啦，咁先至。呢個嘅所種嘅能夠增長㗎，所以喺呢個過程當中假如你個侍奉係淨係當時係種植嘅或者淋水嘅就做到呢度為止。咁所以唔係嘥咗㗎。嗰啲人都會記得我曾經喺邊度嘅教會係有人幫過我信主或者未信主，佢都幫我去明白聖經嘅真理。咁所以佢哋會記得㗎。所以呢度講到話咧，可見栽種嘅不算不得什麼，澆灌嘅亦都算不得什麼，只有在那叫他生長嘅上帝。哥林多前書3章7節，唔係話我哋乜嘢都唔做啦，而家我哋都唔算得乜嘢唔係，乃係話最終嘅目的，最終嘅係叫呢個嘅撒種嘅種子，福音嘅種子能夠係成長嘅，都係歸於上帝。我哋所做嘅侍奉咧，都係神俾我哋有機會有恩賜，
有一啲嘅大家彼此嘅配合。咁我哋正話講咁多啦嚇，咁到有真係教會有紛爭嘅時候，我哋點樣嘅去做呢？有咩辦法呢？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嘅4點嘅建議嚇，咁啊即係好似呢個圖畫一樣，就不製造，即係冇再製造多啲嘅謠言啊，或者係其他嘅將啲事情係講到唔三唔四啊咁。咁繼續咧就唔好逃避，即係話咧，而家驚咗怕咗啦，唔知點啦，而家乜嘢嘢都做唔到啦，千祈唔好咁樣諗下，不站邊啊，即係唔好話我企喺呢邊，或者你係第二啲人企喺嗰邊，即係大家好似嘅對敵嚇，咁所以唔好一齊嘅齊心合力喺呢個嘅教會嘅紛爭或者係牧師辭職嘅時候，我哋更加嘅合埋一齊，係更加嘅努力，就不要灰心嚇。好多人咧就覺得，教會咁去嚟做乜嘢啊？咁嚇都係咁樣嘅，咁所以咧係一個嘅唔係好健康嘅一個反應嚇。不過呢個反應係真嘅，咁所以假如你有呢啲咁嘅問題嘅時候咧，你應該揾啲你即係屬靈裏邊係成長嘅弟兄姊妹去幫你去能夠明白而家嘅處境應該點樣嘅去做。咁呢個係7分鐘度啦。OK， 教會啊就要點樣喺衝突嘅時候點樣去處理咧？咁呢個係聖經裏邊嘅有啲嘅方法或者一啲嘅實行嘅實踐嘅去做。咁咧呢度咧就係我叫 Monica AI 咧呢個人工智能，咁佢就列出教會衝突嘅係乜嘢。咁佢列咗咧有5項，咁定義教會嘅衝突係乜嘢啦？衝突嘅來源啦，衝突嘅影響啦，聖經中嘅例子啦，同埋衝突嘅類型有乜嘢分類嘅？即係因為唔同嘅呢度又講到意見衝突、價值衝突同埋權利嘅衝突。咁第6咧講到話咧衝突嘅管理點樣去做？咁第7就係衝突嘅結果都有成長嘅機會嘅喎，關係能夠修復並且咧教會強化添啊！哇，真係如果你真係去諗呢啲嘅積極嘅去諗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哇，我哋真係可以繼續嘅前進下。咁呢度有中英文啦。OK， 咁繼續咧呢個嘅圖畫咧係講乜嘢咧？就係transactional analysis theory 所以呢個係一個嘅世俗嘅呢個嘅心理學即係世上心理學叫做 transactional analysis， 即係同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嗰時候會產生啲乜嘢嘅咧？咁3個嘅可能性就一就係話 I am okay, you are not okay， 即係話我得嘅，我係叻嘅，你咧就唔得噶啦咁。咁第2咧就係講到話 I am not okay， 即係自己自卑啦，即係覺得話人哋叻過我啦。You are okay， 我唔係 OK， 你係 OK。咁最終咧最好咧就係 I am okay, you okay。咁點去解法咧？就係從呢個 link 就呢個你可以撳呢度，再撳個 bookmark， 咁就可以咧就有啲嘅解釋就係 I am okay, you are not okay， 就係 sense of superiority， 即係自我優越感第2就係 avoiding responsibility， 就係逃避責任啦，就話我係叻嘅，我係好過你嘅，你咧就唔得，你係差過我嘅，你係低級過我嘅。第3就係人際關係嘅困難啦，咁所以要造成呢啲咁嘅問題噶。咁另外個 OK 係乜嘢咧？ I am not okay， 話自己唔得，你就叻咁有乜嘢咧解釋咧？就係自我懷疑self-doubt。第2就係依賴他人dependency on other，
即係話我唔得㗎，你得㗎，你嚟啦咁啊，就係依賴其他人，就係逃避啊呢個衝突，就係 avoiding conflict，即係話我唔理啦，你去理呢啲嘢啦咁嚇，我唔得㗎，你得㗎咁，佢擁人哋上去，擁人哋行前邊，擁人哋上台嚇。咁 C 講到話 I am OK 呢個 OK 呢個係最圓滿、最 perfect 嘅，就係健康嘅自我價值啦。建設性嘅溝通啊，溝通都有叫做 constructive 都有 destructive 嘅喎。OK， 所以唔係話我哋要合一啊，我哋一齊要講，一齊喺埋一齊。但係喺埋一齊當中咧，係應該要有 constructive 建設性嘅溝通。咁第三講到積極嘅人嘅關係啊 ，positive relationship。咁啊呢度有三點㗎，可以大家去自己去睇。咁呢度咧就有啲嘅經文啦 ，I'm OK， you not OK 咁樣啊。咁有啲經文啦，咁你哋就慢慢嘅去睇下。我而家就咁係咁即係褪落少少，即係俾大家睇到有呢啲嘅經文去支持呢個嘅 model， 就係叫做 I am OK, you OK 呢個 model 嚇。OK， 你可以就錄到呢度，仲有咧睇下仲有乜嘢要講嘅。咁呢個圖畫咧係已經即係已經講過噶啦。咁就呢度係英文嘅翻譯啦。我仲有漏咗就係前邊嘅聖經。我哋走翻嚟第三個 slide 就講到喺聖經裏邊有啲嘅例子係關於紛爭嘅，就係喺加拉太書第1章嘅18節或者使徒行傳都有講嘅，就係呢個嘅保羅同埋彼得啊。咁如果你自己去睇聖經咧，你可以睇到嘅。睇到啲乜嘢咧？就係講當時咧，彼得咧係教會嘅初期教會嘅領袖嚟噶。咁佢亦都有同埋一班人跟住佢嘅。咁咧就佢哋有次喺呢個安提亞教會嘅聚集嘅地方，就同埋啲猶太人嘅信徒同埋呢個嘅外邦人，即係唔係猶太人嘅信徒坐埋一齊。咁點知咧有一班嘅法利賽人啊，或者啲長官入嚟咯。咁咧當堂彼得見到話：我唔應該俾佢哋睇到我同埋外邦人坐埋一齊㗎。佢當堂起身，彼得當堂起身喎。咁跟佢嗰啲人咧都唔知發生咩事，佢哋又起身喎。因為我哋個領袖，我哋個 leader 起身，咁我哋都要起身啦嚇。如果咪有咩事，我哋就唔知點㗎啦。咁連巴拿巴斯咧都起身嚇。咁所以呢個講到話教會嘅領袖好重要嘅，所以人哋會跟住佢咁做嘅，甚至唔知點解會咁樣要起身嘅。咁保羅咧就好醒目，佢一睇到就話：唔得咁樣，因為咧猶太人同埋外邦人咧喺耶穌基督信耶穌嘅時候咧係一樣嘅，即係平等嘅。咁所以咧，當時咧，保羅咧就向住大家咁講呢個真理出嚟。咁有啲人咧就睇聖經睇到呢度咧就話：哇，保羅喺度教訓彼得喎，指責彼得喎。其實唔係噶，保羅嘅出發點一啲都唔係去指責彼得，乃係話將呢個真理就喺主裏邊係無論係希利尼人或者外邦人，同埋呢個嘅猶太人嘅信徒都係一樣嘅。咁所以咧彼得咧收尾咧都冇嬲保羅，並且喺彼得後書佢講到話咧佢當時彼得寫呢封信，彼得後書咧寫當時嘅教會嗰啲嘅信徒啦。咁即係保羅都曾經都有寫過信去嘅。咁所以佢呢度彼得後書3章15節嗰度話咧以我們主
嘅忍耐為救恩啊！正如我們所親愛嘅兄弟保羅啊，佢咧就稱呼保羅係佢嘅兄弟嘅保羅啊，照着所賜給他的智慧寫信給你們，即係佢講翻咧，保羅都有寫信俾你噶，係上帝賜俾佢嘅智慧寫俾你哋噶。他在一切信中提到呢啲事咧，信中有些難明白嘅話，即係話保羅咧有啲嘢有啲人唔明白噶，無知和不堅固嘅人將這些話曲解。嗱，講到話咧，當時教會有呢個問題啦，就係有人就曲解咗聖經，即係當時保羅所寫嘅書信嚇。咁咧像曲解其餘嘅經書一樣，致自己嘅滅亡。哇！所以彼得咧係冇憎保羅嘅，佢話佢係保羅係佢嘅兄弟嚇。咁所以我哋知道咧，彼得同保羅咧曾經有一段時間咧係同埋一齊住埋一齊，大約好似15日嚇。喺加拉太書第1章18節嗰度有講，我哋睇下呢度講乜嘢先。所以喺呢度咧就講到彼得保羅咧就係將呢個真理講出嚟，就喺《使徒行傳》10章28節呢個加拉太書又講2章11至14節兩度咧都 refer 翻咧就係保羅因為彼得佢唔想同嗰啲猶太嘅外邦人坐埋一齊咧，保羅就去叫做責備去指出彼得嘅做得唔啱嚇。我哋繼續嘅睇落去，第二個例子咧就係保羅同埋巴拿巴啦。如果你睇巴拿巴咧，佢係當時咧係一個嘅叫做鼓勵者encourager 嚇。咁咧就遲啲咧我會講咧 show 到就係巴拿巴佢嘅非常對當時嘅教會咧係得力助手嚟嘅嚇。咁呢個講到保羅同巴拿巴都有紛爭嘅喎，喺《使徒行傳》15章36同埋41節係做乜嘢咧？咁就係佢哋咧保羅第一次去呢個嘅宣教旅行保羅一共咧去咗3次，第4次係佢自己被捉到去羅馬嗰度坐監嚇。咁咧就喺呢個《使徒行傳》15章36至41節講咧，就係第一次咧就係呢個馬可 John Mark 咧跟埋去，點知喺中途咧 John Mark 咧呢個馬可咧就翻去耶路撒冷，佢唔再跟住佢哋繼續行啦。咁所以喺第二次呢個嘅 trip 個旅遊當中咧呢個傳福音再去嘅時候咧，保羅咧就唔想帶呢個馬可跟住嚟啦。佢話佢上一次半途就翻去，呢次咧就唔好啦。咁點知咧呢個巴拿巴就唔同意保羅咁講啦。咁所以佢哋咧有係咩呀？係劇烈嘅紛爭睇呢度有講先。等一陣下，等我 pop up 先喺呢度啦。揾到係《使徒行傳》15章39、40節，佢同保羅同埋巴拿巴二人就發生激烈嘅爭論即係話好冇帶馬可，點解要帶馬可？咁收尾咧，足之咧，佢哋決定巴拿巴就帶馬可。咁就呢個嘅保羅咧就同西拉咁兩個分隊，唔同嘅隊就出發。但係咧，始終咧到最後咧，保羅咧就叫人去帶馬可去佢嗰度翻去見保羅。佢話保羅話 For he is
因為他在事工上對我有益。嗱，收尾保羅咧係改變佢嘅態度對於馬可啦。佢話：哦，原來馬可都係喺呢個嘅事工上係有益嘅所以保羅都有一個嘅改變對馬可嗰個嘅態度change of heart。OK， 對馬可喺最後嘅第7個 slide 咧就講到咧。就我呢個唔講啦，呢個 video 就講到我咧係曾經列出有1、2個例子，關於教會嘅分裂嘅紛爭係點樣樣，同埋咧 Part 3咧講到喺啟示錄講到有7個教會係唔同嘅情況，但係7個教會裏邊咧都有讚揚同埋有責備，咁咧就睇呢個嘅 click 呢度再 click 嗰個 bookmark。你自己去睇係當係 self study。OK， 咁我相信呢個 video 就錄到呢度為止啦。講過教會嘅紛爭基督徒係點樣嘅去面對同埋係可以大家嘅彼此能夠可以能夠做嘅繼續嘅去做你個崗位去侍奉。